今日係星期四，而家呢就係下晝1點幾，咁呢就係嚟到呢個荃灣嘅餃子屋 Dumpling House。咁因為今日又經過呢一度啦，咁啊想嚟呢度食餃子啦，睇下要等幾耐喎？睇下呢度呢就係得1、2、3、4，加埋我係5個人喺度等啫。今日呢係好快，應該可以。因為呢等咗1分鐘呢就已經有位啦。今次呢我要食呢個粟米香菇豬肉餃，有湯嘅。6隻。呢個呢係粟米香菇豬肉餃，咁呢就係6隻50蚊，係比嗰個傳統餃子係貴咗6蚊嘅。咁又係有好多湯啦，今次第一次食，睇下好味啦，咁應該都好味。咁啊，就都好多人。呢個粟米香菇豬肉餃呢，第一次食啦，咁原來呢係都幾好味喎，因為呢食到啲粟米同埋啲菇喺度，味道都搞得好好，咁所以貴咗6蚊6隻呢，都應該都係正常咯。